今日赤裸裸地公開我留意緊嘅資產同位置。OK，我哋有呢度比特幣啦。OK，我哋而家見到比特幣呢一段趨勢嘅回調段落翻嚟呢個 discount area，做緊一個洗倉，咁可能會打算向上再向下啦。如果佢破咗呢個高點嘅，咪繼續向上咯。會想見到呢啲啦，呢啲動作跟住再向上，咁就踩翻落嚟呢度，再繼續延伸上去。會比較想見到呢啲形態出現啦。如果佢唔使呢度繼續向上咁樣做嘅話，咁就 follow 翻睇翻 long。咁所以短時間內我都會睇翻比特幣係 long。跟住歐羅就上星期其實一路都喺呢個橫行度玩緊㗎啦。咁但係今個禮拜今日一開始就坐咗落嚟呢個位置，拎埋呢度嘅 liquidity。咁睇下佢究竟會繼續翻向上，定係喺度做回測，繼續向下啦。咁但我個人嚟講，我短期都會覺得歐羅喺度會做 long 會好啲嘅。周線圖佢呢度洗完呢個底，咁佢咁啱又坐咗喺個 demand zone 度。佢回測向上，咁佢一係就直接向下啦，一係就回測向上打翻呢個位再向下啦。因為依家刻佢企咗喺呢個位置，我都會期待佢向上做一個回調嘅。我嘅 target 只係呢一段嘅回調段，回調翻上嚟呢度再繼續咯。即係英鎊 USD 都係同樣嘅睇法，咁就因為都係呢度位置洗咗倉同洗埋呢個底添咯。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做一個回調段上翻嚟呢度再落翻去啦。咁其實 first target 都係回調段呢個位置，呢一個 supply area 就係我哋嘅第一個 target。咁就睇下會唔會做呢啲樣咯。如果係嘅話，就順應翻市場繼續落啦。咁如果唔係嘅，佢就一下突破咗呢度，再上都合理嘅個走勢。咁但係到依一刻，我繼續睇 long 嘅原因係因為回調段。只係 target 緊呢個回調段同歐羅一樣咯。另外英鎊紐指其實都係同一個走勢噶啦，落嚟跟住掃咗前面呢幾個頂，咁就等佢回測翻上嚟呢啲位置再做跌。咁所以目前嚟講英鎊紐指我都係會想佢出現呢啲咁樣嘅趨勢啦，都係做一個回調段為主。直至到佢破呢一個 swing， 咁咪繼續向上做延伸咯。另外就黃金嘅走勢啦，我自己個人嚟講啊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位置做 long 嘅，因為雖然佢呢個 set up 其實都可以合理嘅，即係踩翻落嚟呢一個 demand zone。如果喺4小時圖嚟講，我記得我好耐之前啊，講緊係1、2個禮拜左右啦，我見到呢度有個 trend line liquidity，我唔係太喜歡見到一個 trend line liquidity 未洗啦，掹上去唔係一個 discount area 出發啦，所以我會偏向黃金向下洗埋呢個位置再掹翻上去。如果黃金嘅走勢係犀利嘅，佢可以破翻嚟呢個高位，完整嘅 candle bar 收穿晒呢個位置，佢唔係影線嘅情況下，我就會考慮呢度做 long 啦。咁如果佢係影線嘅情況下，咁我會考慮呢度洗走晒呢一堆嘅 liquidity 之後，先會開始諗 long 嘅。最後本身我石油就冇乜睇法嘅，咁但係如果係睇翻，我哋放翻大嚟睇一睇月線圖，其實佢咪做緊一個橫行咯，一個橫行嘅走勢上翻嚟頂翻住呢一個頂。咁如果佢依家係咁樣上嚟嘅話，佢都會做翻一個回測落翻嚟呢個 demand area，繼續向上升。咁所以依家佢係做回測嘅話，我自己會偏向等多幾支巴做確認信號之後再做 short 啦。我自己就唔係好受嗰啲戰爭新聞影響嘅，咁所以呢個位置，咁如果有喺呢個高位做一個 lower low lower high，再突破埋呢一個 lower low，咁我就會考慮喺度做 short 啦。只不過係有呢排啊升得咁高，咁我自己見到有呢個可能性出現，但佢未必係啊，佢未做依家，佢只係做咗一支陰燭，要俾多啲信號先可以做確定嘅。大致上我有留意嘅資產就係呢幾種啦。如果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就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。
下次見，拜拜。